大家好，又到12生肖每周運程，黃極命鑑一字記之曰命運提示嘅時候啦。今集咧我哋本身咧就係新曆嘅4月4號啦，到5月4號辰月呢個時候嘅。屬鼠嘅朋友先啦。屬鼠嘅朋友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酉字嘅。呢個酉字咧即係話地支嘅酉字嗰個走字冇3點水個酉字。咁呢個酉字咧其實咧就可以話咧就幾乎出醜咁嘅意思嘅因為個酉字其實同個丑字差唔多。今個月咧就忌酒，咁我哋咧就千祈唔可以有酗酒啊，或者係飲大嘅情況啦。我哋飲酒上面要小心啲咁咧，同埋咧今個月咧屬鼠嘅朋友咧，我哋咧喪葬之地啊，即係譬如講醫院啊，或者係殯儀館啊，出席呢啲場合咧，我哋就盡量就避免啦會比較麻煩啲。咁所以嚟講咧，拜山咧都係盡量唔好去，或者係小心啲容易招惹到呢啲唔好嘅氣場嘅。咁所以嚟講，可能避咗今個月咧先要拜山啦。如果係要拜山嘅話，一定係咁。好啦，屬牛嘅朋友啦，屬牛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吉字，即係吉利個吉。咁個吉字其實嚟講表面上就好啫，但係拆開嚟睇咧就係話土下埋口嘅意思，其實就唔係咁老禮嘅。咁所以咧今個月咧屬牛嘅朋友咧就唔好周圍去啦，即係出遠門啊，或者行山啊，近山近土咧，我哋都要小心啲。正如好似依家東南亞咁多地震嘅事啊，或者係周圍咧都唔係咁太平咧，我哋盡量今個月咧都唔好出門，又會好啲嘅。好啦，屬虎嘅朋友啦，屬虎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陳字啊，即係話陳李張黃何嘅姓氏嗰個陳字。陳字咧有左右攔阻嘅意思即係左邊同埋右邊都係有攔阻嘅意思。咁凡事比較多阻滯啦，樣樣事情咧都係事倍功半嘅，即係可能你付出好多嘅努力，但係嚟講咧就未必話個回報啊，或者係個收穫啊，未必咁好即係話勞而無功。咁所以咧就小心啲啦。今個月咧就係盡量咧就閒事唔好理咁多啦。好嗱，跟住啦，屬兔嘅朋友啦，屬兔嘅朋友咧就今個月咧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隨字啊，加減乘除嘅隨。隨字咧有半途有阻咁嘅意思喎，即係佢將個隨字拆開半途有阻，即係話今個月做任何嘢咧，即係都可能會係中途咧就係有好多枝節啊，會係比較容易半途而廢啊，會有啲咁嘅情況嘅。所以咧就凡事睇開啲事事又要謹慎啲啦咁未必話如咁理想或者係咁順利嘅我哋要有心理準備先至好。好啦，跟住屬龍嘅朋友啦，屬龍嘅朋友咧就今個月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開字。開字咧有宮門刑罰嘅意思，即係話是非小人比較多啦今個月咁，同埋嚟講亦係容易犯官符嘅。咁我哋就算係揸車出門咧，我哋都係容易即係犯交通嘅條例咁嘅情況。咁我哋特別要謹慎。如果你話生意上邊或者合約文件嗰啲嘢咧，我哋要更加要小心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咧就係招致一啲嘅官非麻煩咁嘅情況好啦，屬蛇嘅朋友啦，屬蛇嘅朋友咧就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申字。申字咧有相親相近嘅意思，因為拆開本身嚟講咧有近嘅一半，有親嘅一半，相親相近。身邊咧就好多貴人嘅。近身嘅，譬如嚟講係屋企人啦，或者係相識好耐嘅朋友啦呢啲咧都係你嘅命中貴人嚟嘅代表咗咧貴人扶持嘅力量咧好大嘅我哋謀事上邊咧亦係尋求近就唔好尋求遠即係話近財得利遠方財咧就未必得益嘅咁所以就凡事咧就留意身邊嘅人啦或者係同一啲親人咧就係相處多啲，咁咧就今個月咧就令社會有利嘅。好啦，到屬馬嘅朋友啦，屬馬嘅朋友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車字咁呢個車字咧就運在其中嘅意思，即係個運字本身咧中間係有個車字嘛運在其中。但係雖然咧
今年嚟講得運嘅，即係今個月係得運嘅，容易樣嘢都係順利嘅。亦係有一個利益咧，可以喺今個月裏邊咧達到咁樣嘅。但係咧，交通事故上面要小心喎，即係個車字本身嚟講，即係亦係會有舟車之險啊。咁所以要小心啦，駕駛者尤其是嗱，今個月咧亦係有轉變嘅意思嘅嚇，因為車字本身嚟講亦係有轉變嘅意思。所以咧今個月咧可以係轉工啦，或者係新嘅機遇咧可以開展嘅嚇。咁所以今個月我哋要注意下啦嚇，把握多啲啦。好啦，屬羊嘅朋友啦，屬羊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月字啊嚇，即係月位嘅月。嗱，呢個月咧就係話富手就貴足，其實唔錯嘅喎，即係話係個富字嘅頭嚇，貴字嘅尾，富貴相兼嚇，所以今個月嚟講咧就係屬羊嘅朋友咧係運氣相當好嘅。咁啊，工作運啊、財運啊，我哋咧就可以得心應手。咁我哋亦係要盡量努力多啲啦嚇，俾心機啲發展嚇，俾心機啲表現工作嚇，上司咧就會係提攜你嚇，亦係會器重你嘅嚇，唔錯嘅今個月。好啦，屬馬騮啦，咁啊屬馬騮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宇字，宇宙嘅宇。嗱，個宇字咧代表咩咧？手中咧就係空乏嘅意思，即係話啊，因為個宇字係空字嘅頂啊嚇，下邊嚟講咧亦係好似個手字啊，即係手中空乏，係咩意思咧？財運就欠佳，即係話手頭唔鬆動啊嚇。咁啊，如果我哋要做生意咧，亦係資金不足嘅嚇。咁財運上面我哋當然要小心啲啦嚇，亦係入不敷支啦，容易。咁所以我哋亦唔好先使未來錢啊，亦唔好話太過大嘅花費啊咁樣嚇，要謹慎啲理財嚇。好啦，到屬雞嘅朋友啦，屬雞嘅朋友咧，我哋咧就今個月一字記之後咧就係魚字啊，即係王字邊嗰個魚字，周瑜嘅魚。嗱，呢個魚字咧，我哋有攝玉偷香嘅意思嚇，有攝玉偷香嘅意思。如果係咁嘅情況咧，今個月咧就係話我哋感情事啊，或者係桃色上邊咧，我哋容易有是非嚇，亦係容易出軌嘅感情上邊嚇，亦係容易有第三者，即係話發展多角關係啊咁嘅情況嚇。當然啦，嗱攝玉偷香咧，即係呢樣嘢都唔係話咁好嘅嚇，呢個形容咁啊，尤其是係桃花劫啊。我哋桃花運咧就當然係好啦，但係我哋容易有桃花劫嘅，即係容易惹上一啲麻煩嚇，因為桃色嘅情況。咁我哋屬雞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更加要謹慎一啲啦嚇，男女之間嘅情況。好啦，到屬狗嘅朋友啦，屬狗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守字嚇，守候嘅守。咁守候嘅守字咧，其實唔錯喎，有加官進爵嘅意思嘅喎嚇。咁所以屬狗朋友今個月咧就係話工作運啊、財運啊各方面咧都係唔錯嘅。尤其是工作運咧有升遷之象啦，即係加官進爵啊嘛得到上司器重啦，亦係貴人咧，四方貴人咧都係力量好大嘅嚇，有貴人扶持嘅。好啦，到最後啦，就係屬豬嘅朋友啦。屬豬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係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犬字啊嚇。犬字即係大字上面一點。嗱，個犬字咧，今個月因為辰月啊，辰戌咧就相沖，咁今個月咧就比較樣嘢都係反覆一啲，阻滯多啲嘅，因為沖啊嘛嚇。咁啊個犬字咧亦係有哭笑俱有嘅意思。嗱，哭字同個笑字咧，其實同個犬字咧都係有關係，即係話今個月咧叫做吉凶參半啦。又有喊嘅時候，又有笑嘅時候，有歡喜時候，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屬豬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凡事咧比較反覆啲嚇，似乎咧就係高低起跌嚇，比較係個頻率咧會比較大啲嚇。咁我哋所以凡事咧都係要小心啲啦嚇，唔好話瞓身嚇，尤其是咧就話投資上邊咧，即係可能你會係大上大落嘅嚇，小心啲。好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就希望你係俾個讚啦，同埋咧就分享多啲俾其他朋友睇啦嚇，多謝大家。